大家好，我係李居明。縱觀我幾十年研究易經風水同命理，見盡無數人一生喜樂。有好多人年輕時候風生水起，拼搏半生，到60歲花甲之年，本應安享晚年，點知偏偏晚景坎坷，病痛撚身，錢財耗散，親人失和，日日煩惱不斷。好多人會問我，到底係唔係命數注定？其實命運從來唔係一張寫死嘅判決書，運勢有一半掌握喺自己日常每一個選擇當中。環境會影響磁場，場地會牽動個人元氣。人踏入60歲就好似四季入秋緊，跟住就係冬撞嚟，體內陽氣慢慢收醒，元神唔再似30-40歲咁充沛，抵擋煞氣、雜氣、負能量嘅能力大幅下降，好多唔好嘅地方。年輕時候偶爾出入唔覺得有問題，一旦過咗60歲，頻繁走動，不斷消耗自身福氣同陽氣，日子耐咗，各樣煩惱、病痛、官非破財就會接踵而來。今日我就用幾十年見證過無數真實案例，同大家講清楚，過咗60歲有4類場所能夠唔去就唔好去，實在避唔開都盡量少停留，千祈唔好經常踏足。去得越多，晚年只會越捱苦。好多人以為呢啲只係民間迷信，唔係，所有古訓、風水忠告背後都係宇宙氣場規律，再加上幾代人累積落嚟嘅人性教訓，看懂嘅人先可以守住自己下半世嘅清福。首先同大家講，第一個千祈唔好經常去嘅地方，充斥惦念、情緒大起大落嘅博弈場所，包括外邊商業經營嘅麻將館排檔、地下祭餐，任何帶有金錢輸贏嘅娛樂場地。好多老友記退休之後，時間多得滯，屋企無事做，身邊朋友一邀約，就會諗住去打幾圈麻將消遣下，細額輸贏唔緊要，只係解悶。好多人一開始都係咁樣諗，但我同大家講，風水角度嚟講，但凡有輸贏爭奪嘅場地，磁場極度混亂，五行火氣雜亂，每一個坐喺跛上面嘅人心裏面都有貪念，贏嘅人想贏多啲，情緒亢奮，輸嘅人不甘心，心火急升，怨氣、燥氣堆積喺同一個空間入面。60歲之後，人嘅心血本來就虛，中醫同熱理其實互通，心主神明。一個人元神穩定，先至能夠身體健康、睡眠安穩。長期處於情緒劇烈波動嘅環境，元神不斷受到震盪，陽氣慢慢耗散。我接觸過好多個案，好多60幾歲長者，本來身體底子唔差，日日定時定候去麻將館糾錯，空間煙漏浸漫，通風差，又成日因為幾百蚊輸贏同熟人拗撬，幾年時間陸續出現血壓不穩、失眠心悸，有更加嚴重嘅，直接喺排機上面暈低送院搶救。好多家人事後先至後悔，但為時已晚，唔單止健康問題，仲有福氣同財運嘅損耗。已經講，君子愛財，取之有道，煲抱得嚟嘅錢係虛財，留唔住。麻將館鬥檔入面魚龍混雜，裏邊唔單止有普通長者，仲有好多專門識設局、心思複雜嘅人。好多長者心腸軟，防人之心不足，熟人聯手咗做局，令你10打9輸，辛辛苦苦儲落嘅養老金不知不覺慢慢輸清。好多人輸咗錢之後唔甘心想翻本，陷入惡性循環，為咗地債同老伴爭執，同仔女鬧翻，好好一個家庭變得雞犬不寧。有好多老友記同我傾偈，話自己只係玩細額，唔算賭博。我想講，界限從來唔係金額大小，而係你內心有冇求撈好想贏人嘅念頭。只要個場地建立喺輸贏競爭之上，氣場就充滿爭執同執念。當然唔係話完全唔可以打牌，屋企裏面同至親老友相聚，純粹娛樂，唔涉及任何金錢輸贏，氣氛輕鬆就冇大問題。但外面營業性質嘅牌館，人來人往，怨氣、燥氣長期積聚，花甲之年盡量遠離。人生去到60歲，最寶貴嘅唔係一時嘅刺激，而係穩定嘅情緒、充足嘅元氣同安穩嘅積蓄。
千祈唔好為咗一時解悶，將下半世嘅安穩皮進去。第二個絕對唔好頻繁踏足嘅地方，人多嘴雜、流言四起嘅是非聚集地，包括街坊長期圍坐閒聊嘅茶檔，專門中意講人是非嘅聚會圈子，成日有爭執矛盾嘅公共場所。好多長者退休之後，社交重心轉向身邊街坊，每日冇事就走出去同一班老友圍埋傾偈，東家短西家長，討論隔離鄰居家事，評論人仔女孝唔孝順，講其他人嘅隱私。好多人覺得只係閒談，無傷大雅。但風水上有一句說話：常處是非地，容易惹是非。60歲之後，人應該慢慢學識收聲，遠離爭拗。所謂少閒言，少過患天地之間，語言係有力量，惡言、閒言、是非話都屬於戾氣。一個地方長期所有人圍埋講人閒話，負面磁場不斷累積，長期停留，呢種毒氣就會慢慢纏繞自身，影響運勢。好多人唔明白點解閒聊都會影響運。我同大家拆解人性同氣場之間嘅關係。當一班人聚埋一齊，習慣放大其他人嘅不幸攀比，收入仔女成就，講三道四，久而久之，你潛意識都會變得習慣抱怨、妒忌。本來自己生活安穩，聽得多其他人嘅是非同抱怨，慢慢心裏面滋生不滿，成日比較覺得自己命唔好，怨仔女唔爭氣，怨老伴唔睇龍，日日滿腹勞資，負面念頭一出，自身嘅福氣就會慢慢走遠。更加危險嘅係流言永遠容易傳變樣，你只係隨口講一句說話，經過10幾個人轉述，意思完全扭曲，最後是非歸晒落你身上，無端無故同人結怨。好多幾十年嘅老街坊，本來無仇無怨，只係因為一場閒聊傳出嚟嘅流言，從此互不往來，甚至互相針辯相對。花甲之年，身體精力有限，仲要應付無謂嘅人際矛盾，日夜為閒氣煩惱，實在得不償失。仲有一種是非地，大家要留意，經常爆發爭執，有官非糾紛嘅場所，比如成日有租務爭執、財務吵架嘅鋪頭，街坊經常發生口角嘅敖澤巷口，已經講衝突之地，殺氣橫生。60歲人陽氣偏弱，長期靠近衝突場所，容易招惹無妄之災。唔好以為只係旁觀者就唔受影響，負能量係會流動傳遞。好多長者中意圍觀人爭執，睇熱鬧。我奉勸大家，見到人爭執，盡快避開，唔好駐足圍觀。睇熱鬧看似唔使付出代價，但不知不覺吸收大量燥氣同怨氣。人生60載，應該建立屬於自己清靜嘅圈子，多同心平氣和、樂觀知足嘅人來往，遠離中意搬弄是非、成日抱怨身邊一切嘅人。閒時可以行下公園、種花養草，或者返屋企睇書聽曲。唔好將大量時間浪費在流言蜚語入面，守得住嘴巴，遠離是非場，先可以少招小人，晚年日子先至能夠安靜舒心。第三個需要謹慎，唔好經常出入嘅地方，陰氣偏重、能量低迷嘅場所，包括長年陰暗潮濕荒廢之地、墳場陵園、殯儀館周圍，仲有各種長年缺乏陽光、空氣停滯嘅偏僻舊址。呢度我先講清楚，唔係話永遠唔可以去親人離世、清明拜祭，有必要前往就必須前往。呢份孝心無可厚非，但係重點係唔好頻繁去，唔好無事隨意遊走。風水最基礎嘅道理，萬物分陰陽，人體要維持健康，需要陰陽平衡。年輕時候陽氣鼎盛，偶爾去陰氣重嘅地方，身體可以自行調和。但60歲步入人生秋季，陽氣逐年衰減，抵啲陰氣嘅能力大打折扣。陵園墳場係先人安息之地，聚集大量陰氣，偶爾拜祭，心存恭敬拜完盡早離開，唔好長時間逗留，唔好留到黃昏。我見過唔少長者伴侶離世之後，無法放下思念，每隔幾日就走去墳前坐地大半日，日日亦夠傷心。時間耐咗，人會變得精神萎靡、睡眠差，夜裏容易驚醒，成日覺得周身唔自在。
體質愈來愈虛弱。好多人會講，只係思念親人，點會影響身體？從氣場同心理兩層面解釋。第一，長期處於陰氣濃厚嘅環境，人嘅元神容易低迷，悲傷情緒不斷放大，陷入憂鬱。第二，黃昏之後，天地陽氣收成，陰氣漸盛，花甲長者盡量唔好黃昏，夜晚靠近陵園荒林舊屋，除咗墳場，仲有一類場地，大家容易忽視，長年冇人居住。滿布灰塵雜物嘅舊屋、爛尾樓、深山濕洞穴，有唔少退休老友記中意四圍遊歷探險，專門去一啲偏僻荒廢景點，覺得新奇好玩。我多次提醒60歲之後，千祈唔好獨自前往呢類地方。一來現實層面偏僻之地，醫療配套不足，一旦跌倒，身體突發不適，難以及時求助。二來玄學角度，常年缺乏陽光照射嘅地方，陽氣唔到，陰濕煞氣積聚，長者氣虛，容易被煞氣干擾運勢。除咗室外場地，好多商業經營嘅地下室、無窗密閉養生館，同樣陰氣偏重。好多長者中意去地下室休閒，做推拿，密閉空間，缺乏自然光，長期停留，容易令人精神疲倦、氣血不順。大家一定要分清必要前往同無事閒逛區別。拜祭先人係情分同責任，心存感恩，簡單致意之後及早離開。唔好將陰氣重嘅地方當成散心場所。思念唔需要日日去到墳前表達，屋企安靜上香，心中懷念一樣可以傳達心意。活住嘅人好好保重身體，先係對離世親人最大嘅安慰。60歲要識得守護自身陽氣，多去陽光充足、開闊明亮嘅地方散步，遠離陰暗低迷之地，陰陽調和先能夠減少病痛，睡得安穩。第四個，打死都唔好隨意踏入嘅地方，專門針對長者設下消費陷阱，容易令人失財嘅營私聚集地。各類免費禮品派發、健康講座、保健品促銷會所，近年好多長者遇到財物損失90%以上，都係出入呢類場所引致。好多機構摸透咗退休長者嘅心理，時間充裕，注重身體健康，心思單純，容易相信陌生人嘅關懷手段永遠大同小異。一開始免費派雞蛋、毛巾、日用品，吸引一班老友記日日準時到場聽講，講者不斷渲染疾病恐懼，話唔使用佢哋嘅產品，遲早會患上重病，跟住推銷價格高昂、實際價值極低嘅保健品、玉石床、養生儀器。好多長者一開始只係諗住去攞免費禮品，諗住唔使消費就冇所謂。但長期處於營銷氛圍裏面，日日被人軟硬兼施遊說，慢慢動搖，最後不惜將多年儲落嘅養老錢大量投入落去。我接觸過好多個案，有長者一次過使幾十萬購買一堆無實際作用嘅產品，事後醒覺想退款，對方推三阻四錢，才難以追回，因為買咗大量昂貴產品，同仔女爆發激烈衝突。屋企日日爭吵，本來和睦嘅家庭充滿怨氣。好多老友記覺得我只係入去坐一坐，唔買嘢就得，呢個想法其實好危險。風水角度，一間鋪頭以誘導人過度消費，設局賺人血汗錢，作為營運目的，整個場地嘅氣場充滿貪婪同算計，屬於六財之地。普通人長期停留，思維容易被環境牽引，判斷力持續下降。現實層面，限播成日幾十上百個長者聚集，空間擠地逼，一旦發生跌倒、突發疾病，風險極高。仲有更加隱蔽嘅圈套，好多場所藉住健康講座收集長者駕輕之利，後續推銷理財產品、非法投資，引誘長者將養老金拿出來投資賺息，最終本金血本無歸。大家要明白，60歲之後手入面嘅積蓄係下半世嘅保命錢，萬一有急病需要用錢，有儲備先，唔使仰人鼻息。唔好輕易相信陌生人口中包治百病、穩賺不敗嘅美夢。真正嘅養生唔係依靠昂貴保健品，而係規律作息、心平氣和、適量運動。
真正穩健嘅收入唔會透過免費派禮品嘅聚會招攬顧客，遇到街上有人邀請去聽免費講座領禮物，最好直接婉拒，唔好抱住去睇下唔使使錢嘅心態入場。一旦踏足呢類場地，就等於主動走入人哋精心佈置嘅圈套，守住自己嘅銀包，遠離各類誘導式營銷聚會。唔好因為氹細便宜，損失幾十年辛苦累積落嚟嘅積蓄，養老錢保住咗，晚年先至有底氣，唔使因為錢同家人鬧不和，先能夠自在安樂。講完呢4類，千祈要謹慎避開嘅場地。好多老友記會問，唔去呢啲地方，退休之後時間咁多，可以去邊度散心？我同大家講，晚年最好嘅去處永遠係3類地方：陽光充足嘅郊野公園、書香寧靜嘅圖書館、和睦親友嘅家中聚會。風水講吉地養人，空地耗人。所謂吉地唔一定係名山大川，只要空氣流通、光線明亮、人心平和，就係適合花甲長者停留嘅地方。易經64卦始終教導大家，人要識得壓地而居，壓處而行。年輕時候為咗生計，所有地方身不由己要出入，但60歲之後，人生責任大致完成，子女長大成人，唔需要再勉強自己周旋於各種複雜環境，有條件去選擇適合自己嘅空間，呢個係上天子與長者嘅福分。仲有一個重點要同大家講清楚，所謂避開空地，唔係封建迷信，係2層道理並存。第一層係客觀現實嘅安全規律，博弈場容易破財惹爭執，是非地容易招小人結怨，陰暗之地不利身體，消費陷阱容易損失積蓄。呢啲係無數人用教訓證實嘅事實。第2層係氣場同心理嘅互相影響，人嘅情緒念頭會被周圍環境牽動，長期處於負能量密集嘅場所，內心難以維持平靜，煩惱自然源源不斷。命理從來唔係叫大家消極聽天由命，而係教大家識得對吉避凶，減少無謂風險，運勢有起伏。但我哋可以透過日常選擇，減少主動招惹煞氣同災難。好多人晚年辛苦，唔係命裏注定坎坷，而係不斷去消耗自己福氣嘅地方，日積月累，各樣問題一次過爆發。好多老友記同我傾偈，話自己退休之後覺得空虛，唔出去周圍行，屋企坐唔住。空虛唔需要依靠危險場所填補，大家可以培養平和嘅興趣。中意動可以每日朝早公園散步耍太極，中意靜可以學下書法，總盆栽聽粵曲，上社交約幾個志同道合、心術端正嘅老友，簡單茶聚傾偈，唔好攀比，唔好講人是非。社交貴精唔貴多，60歲之後唔需要追求大量朋友，身邊有2-3個知己，大家互相體諒，少爭執少算計已經足夠。對於一啲成日邀請你去麻將館去聽營銷講座，圍埋講是非嘅朋友，亦都要學識適當勸佢，唔好因為怕人情私價，勉強自己去到唔適合嘅場所。真正嘅朋友唔會勉強你做損害自身利益、影響家庭安穩嘅事。人情重要，但自己下半世健康同安穩更加寶貴。已經有穩，積善之家必有餘慶。所謂地吉避凶，除咗惡地而行，更加重要嘅係修煉自身心念。外在環境只係互助，內心平和知足先係最強嘅風水。如果一個人內心充滿貪念、妒忌、抱怨，就算日日處於風水極佳嘅吉地，一樣會招嚟煩惱。反之，如果心懷寬容，少貪少執着，就算偶爾需要出入一啲氣場複雜嘅地方，亦都能夠守住自身元神，減少負面影響，避開4類不宜前往嘅場地。只係守護晚年福氣第一道關口，接下來仲要做到3件事：小生無謂怨氣，唔好貪圖意外之財，懂得放下過往執念。好多花甲長者成日掛住回憶年輕時候嘅得失，埋怨命運唔公平，埋怨仔女唔夠孝順，日日活在過號嘅煩惱之中。我奉勸大家，60歲之後要學識翻篇，
過耗嘅得失唔好繼續掛在心腦裏，唔好強求仔女按照自己嘅標準生活。每一代人有每一代人嘅際遇同選擇，少一分執着就少一分煩惱，心理負擔輕咗，身體病痛都會減少。財物方面，守好養老本，唔好輕易借大筆金錢俾外人，唔好輕易相信高回報投資，穩穩陣陣，知足常樂人生。走到60，比拼嘅唔係仲可以賺到幾多錢，唔係仔女成就有幾高，而係夜晚睡得安穩，身體冇長期監疾，屋企少爭執，手頭有少許積蓄，想出行就出行，想休息就安心靜養。呢啲看似簡單嘅條件，好多人求一世都未必得到。今日同大家講4個地方唔好去，我再次劃清界線，避免大家誤解。第一，麻將博弈場，屋企冇金錢輸贏嘅親友娛樂無妨，外面商業牌館鬥彎盡量遠離。第二，是非閒聊聚集地，正常老友傾偈唔係問題，重點遠離專門搬弄是非，成日攀比抱怨嘅圈子。第三，陰氣重嘅場地，必要拜祭先人可以前往，心存恭敬，及早離開，唔好無事閒逛逗留。第四，誘導消費嘅營銷聚會，任何免費禮品引誘嘅講座推銷宴播，能避就避，唔係一刀切禁止所有外出，而係要識得分辨邊啲場所滋養身心，邊啲場所默默消耗你嘅元氣同福氣。我幾十年走過無數城市，見過太多案例，有人60歲前風光無限，60歲後日日流連麻將館，輸光積蓄同家人反目。有人成日圍埋聽閒話，無端招惹小人，是非不斷。有人無事中意去陰暗偏僻地方遊走，體質越嚟越差，常年睇醫生。有人貪免費禮品，頻繁出席各類推銷聚會，畢生儲蓄庫諸東流。呢種晚景炎涼，好多都唔係突發厄運，而係長期不斷出入唔適合自己嘅場地，慢慢累積落嚟嘅結果。運勢就好似一池清水，如果你不斷將雜物氯氣投入池中，池水自然會變得渙綠。如果你懂得遠離綠源，守住清靜，池水先能夠長期清澈人嘅福氣。就好似呢池水需要好好守護，唔好隨意去各種雜氣重嘅地方不斷消耗。仲有好多老友記會問，如果有一日避無可避，一定要踏入呢啲場地，可以點樣減少煞氣影響？我簡單講幾個實用方法。第一，盡量揀陽光最充足嘅時段出入，唔好黃昏夜晚前往。第二，心態保持平和，唔好生貪念，唔好參與爭執，只係短暫經過，唔好駐足逗留。第三，離開之後返屋企可以沖個熱水澡，換淨身上衣物，適當曬下太陽，調理自身陽氣。但最根本嘅辦法，永遠係唔好養成常去嘅習慣，偶爾一次影響有限，長期頻繁出入。任何化解方法都只可以減輕，唔可以完全抵消消耗。大家一定要記住，60歲係人生分水嶺，50歲之前係耕耘，60歲之後係收成。你前半生勤力積德守分寸，就有資格安享平靜晚年。但如果踏入花甲之後，唔識得收散，依舊隨心所欲，周圍出入各種危險場地，再好嘅福氣都會慢慢耗散。好多人到老先至醒悟，但身體受損、錢財損失、親情破裂之後，想要修補，往往事倍功半。能夠提早明白呢個道理，及時避開不宜前往嘅地方，先係最精明嘅養老智慧。最後，我想同每一位步入花甲之年嘅朋友講一句心底話：人生短短數十載，奔波大半輩子，唔係為咗晚年繼續捱煩、捱病痛、捱金錢困擾。外在嘅享樂一時嘅刺激，轉眼就會過耗。唯有健康嘅身體、和睦嘅家人、充足嘅積蓄、平靜嘅心境，先係伴隨你走到最後嘅財富。呢4個消耗福氣嘅地方，演技能夠唔去就唔好去，去得越少，煩惱越少，守得住自身陽氣同福氣，晚年先能夠無憂自在，日日平安喜樂。
願所有聽到呢段分享嘅老友記，識得趨吉避凶，惡地而行，放下執念，遠離是非，下半世清靜安穩，福壽文長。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居明風水堂，歡迎嚟到今日嘅節目。今日條片內容非常緊要，我懇請面幕前嘅靈一定要耐心啲睇晒佢，因為佢關乎到靈同靈全家大細喺2026年後半年嘅平安健康，以至係財運同行業。呢條片字字千金，全係實戰精華，請而家就撳個關注掣，只有訂閱咗，將來遇到風水上嘅疑難，先至唔會錯過我第一時間為靈送上嘅化解良方。2026年係丙午馬年，赤馬紅羊。從命學同玄學嘅角度嚟睇，呢個本身就已經係一個充滿挑戰、變局同考驗嘅年份。而時間過得好快，轉眼間我哋已經嚟到年中，就快進入下半年啦。今日我喺度要同大家講一個令人有啲心驚嘅消息 ，Mark 就係2026年下半年嘅風水格局，佢嘅兇險程度會遠比上半年更加劇烈，整體局勢更加複雜，可以話係最近10年甚至20年都少見嘅一個兇局。點解我咁肯定咁樣講？因為喺玄空飛星風水嘅體系入面，時間嘅流轉唔單止係春夏秋冬嘅變化，更加係9粒星耀喺宇宙空間入面位置同能量此消彼長嘅過程。踏入下半年，隨住流月節氣嘅轉換，9星飛宮嘅力量會進入一個新嘅階段。幾大空星嘅力量唔單止冇好似好多人期盼咁減弱，反而會因為各種天文同數理上嘅巧合變本加厲，愈演愈烈。當中最核心亦都最值得我哋警惕嘅一點就係五黃會太歲，三煞會歲破，再加上三碧星同時飛臨3大方位，導致東南西北呢4個正方位每一個都暗藏殺機，每一個都存在巨大嘅風險。今年下半年我哋佈局嘅核心關鍵詞只有一個，佢唔再係求財，唔再係求事業，亦都唔係求桃花，而係化煞，化煞再化煞。化煞係我哋嘅第一要務，係第一原則，係壓倒一切嘅根本。只有先將啲煞氣化解咗，將平安保住咗，將我哋同自己家人嘅生命健康磁場穩固住，我哋先至有資格去講其他嘅嘢。大家一定要將呢一點牢牢記喺心入面。我哋今日就花啲時間，將2026年後半年屋企需要注意嘅4大凶位，佢哋分別會帶嚟啲乜嘢災禍，以及最重要嘅，我哋應該點樣換用風水物品同佈局技巧去有效咁化解。一次過同大家講清楚，講透徹。首先，我哋睇第一大凶位，亦係今年下半年所有凶位入面嘅重中之重，就係正南方。點解要將正南方擺喺第一個嚟講？因為佢係凶中之凶，係災禍嘅源頭，係今年下半年最需要我哋打醒12分精神去應對嘅方位。喺玄空飛星嘅理論入面，2026年五黃廉貪星呢粒巨大嘅凶星飛臨到正南方。五黃廉貪星係乜嘢？佢被歷代風水先賢稱為正官煞，係廉貪星，亦都係我哋成日講嘅戊己大煞。呢粒星喺9星入面性質最惡劣，主嘅係災禍、疾病、意外、血光之災，甚至係官司是非同牢獄之災。佢係全年當之無愧嘅第一大凶星。而更加棘手嘅係2026年按照干支紀年係丙午年，喺風水嘅體系入面，太歲方就喺正南方。乜嘢叫做太歲？太歲就係一年當中最大嘅力量，係地運嘅主宰。我哋成日講太歲頭上動土呢句話，意思就係喺太歲所在嘅方位進行修造動土挖掘，就係犯咗太歲會招來極大嘅禍患。而家五黃廉檀星呢粒最凶嘅災星，偏偏就落咗喺太歲所在嘅方位，呢個就形成咗風水上極為凶險嘅格局。
叫做五黃會太歲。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一個本身就兇神惡煞嘅壞人，手上又攞住足以毀天滅地嘅武器，佢嘅力量會幾咁恐怖？五黃星遇到太歲，佢嘅兇性，佢嘅破壞力何止係加倍，簡直係以幾何級數咁精奇。好多德高望重嘅風水前輩都坦言，呢個係歷年見過最學猛嘅五黃方，其威力甚至會超出我哋一般人嘅預計同想象。所以如果寧屋企嘅正南方啱好係寧家大門，係一家大細每日出入必經之路。如果正南方係寧每晚上床瞓覺休息嘅租室，係寧一日入面留得最耐嘅地方，或者如果正南方係屋企嘅廚房，係舉火燒食之地，咁呢個方位對寧屋企氣場嘅影響就會係直接同巨大嘅。無論寧屋企正南方係乜嘢功能，只要佢屬於成日有人活動坐追嘅範圍，咁寧喺今年下半年就一定要打醒12分精神嚟提防。呢個方位喺今年下半年有3大忌引，我喺度同大家講清楚，一定要記住。第一，絕對唔可以動土，唔可以有任何形式嘅裝修改造、敲牆、種孔、釘子等行為，唔好話大興土木，就算係喺牆上面梗粒邊嚟掛幅畫，或者搬動一下沉重嘅家俬，都有機會驚動太歲同五黃煞，引發不可預知嘅後果。第二，要避免喺呢個方位擺放任何黃色嘅物品，因為黃色五行屬土，會從能量上催旺五黃星嘅土性，令佢變得更加暴躁兇悍。第三，要避免喺呢個方位擺放任何紅色嘅物品，例如紅色嘅對聯、紅色嘅地契、紅色嘅擺件，因為紅色五行屬火，火能生土，就好似俾五黃煞添加柴火，會令佢嘅兇性大發，一發不可收拾。從身體健康嘅層面嚟講，正南方對應嘅係離卦，離卦喺人身上代表嘅係心臟、係血脈、係眼睛、係頭部。如果正南方嘅五黃煞氣被引動，咁居住者就特別容易誘發心腦血管方面嘅突發性疾病，例如高血壓、心臟病、腦梗、中風等等。同時都要注意眼睛方面嘅疾病同意外傷害。特別值得強調嘅係，離卦喺人物上代表嘅係中女，即係家中中年女性嘅運勢。所以如果寧或者寧屋企嘅女性長輩本身就屬於心腦血管疾病嘅高危人群，今年下半年一定要定期去醫院做體檢，做好全面嘅預防保健工作，千萬唔可以疏忽大意。咁問題嚟啦，正南方嘅五黃煞同太歲咁磨猛，我哋應該點樣去化解呢？方法其實唔複雜，但係關鍵在於我哋一定要用啱五行，做啱動作。喺五行生克嘅原理入面，五黃煞屬於土，土嘅能量過於旺盛，我哋就要想辦法去泄咗佢過剩嘅氣身，而唔係去硬碰硬咁同佢對抗土能生金，即係話金可以消耗土嘅能量，將土嘅凶性轉化走，呢個就叫做以金視土。所以我哋可以喺正南方擺放一啲五行屬金嘅物品，例如銅製嘅葫蘆就係一個非常好嘅選擇。葫蘆本身喺風水上就有收煞化病嘅功效，加上佢嘅材質係碭，五行屬金，能夠有效咁蝕掉五黃嘅土氣。又好似陸帝錢，陸帝錢係清朝最鼎盛時期6位皇帝嘅庭錢，匯聚咗強大嘅正氣同金屬性能量，同樣係非常好嘅化煞利器。另仲可以喺正南方擺放一個金屬嘅音樂盒，間中俾佢發出清脆悅耳嘅聲音，因為聲音都屬於金嘅一種表現形式，同樣能夠透過震動嚟化解煞氣。仲有一個更加簡單方便，人人都做得到嘅方法，就係喺呢個方位嘅地面上鋪一張灰色嘅地毯。大家記住，灰色喺五行中都屬金，雖然冇銅氣咁直接有力，但日積月累之下，同樣可以喺無形中削弱五黃嘅破壞力量。請大家一定要記住，
正南方今年係重災區入面嘅重災區，必須要優先處理，馬虎不得。好咧，講完正南方，我哋順住羅盤嘅指針，將目光轉向同佢丟丟相對嘅第二個重要方位正北方。喺2026年嘅風水格局入面，正北方同樣係一個充滿咗風險同變數嘅方位，佢所面對嘅問題同正南方緊密相連，但係又截然不同。點解咁講呢？因為太歲喺正南方，而同太歲所在方位呈180度正對嘅方位，即係正北方，喺風水中就叫做歲破方。大家從呢個名就可以聽得出，歲破方係同太歲正面衝突、正面相衝嘅位置，佢本身就係一種極為不穩定嘅氣場，更加雪上加霜嘅係2026年嘅三煞，即係劫煞、災煞、歲煞，呢三粒專門主管破財、災歌、意外嘅凶星組合，亦都恰恰落咗喺正北方，歲破加三煞，呢兩股凶險嘅力量搭加埋一齊，可以話係凶上加凶，禍不單行。好多對風水略有了解嘅朋友都知道一句話，叫做三煞位，宜靜不宜動，宜向不宜坐。呢句話係乜嘢意思呢？就係話三煞呢個方位你可以喺遠處朝向佢，但絕對唔可以坐西喺呢個方位上，更加唔可以喺呢個方位有大嘅動作或變動。所以2026年嘅正北方最忌引嘅就係一個動字。如果連屋企嘅正北方啱好係施工地盤，外面有打鋼、有挖掘，或者連自己屋企正喺度對正北方呢個方位進行裝修翻新，又或者呢個方位成日有大嘅噪音震動，例如近住電梯槽、近住馬路，咁就要格外當心。呢種動嘅氣場會好輕易就引動歲破同三煞嘅凶性，好容易導致屋企出現破財、雞損、投資失敗嘅經濟問題，或者係引發官非素善、口舌舊粉，甚至係家中成員發生意外嘅碰撞、跌倒等傷害事故。另外，從大嘅地理環境嚟睇，2026年南北呢條中軸線都唔係太平安，無論係從元凶嘅利器嚟睇，定係從太歲同歲破嘅沖剋關係嚟睇，呢條線上嘅氣場都處於一種非常不穩定嘅狀態。尤其係香港呢種高樓大廈林立、南北向樓宇南次逐比嘅地方，好多住宅嘅窗或者大門都啱好開，喺正南或者正北受到嘅影響會更加直接同明顯。好多知名嘅風水師傅都喺公開把兒反覆提醒過，今年下半年大家要盡量避免去自己出生地嘅正南同正北方旅行出差，尤其係唔好去嗰啲地勢險峻、人潮擠擁嘅地方。出行一定要將安全擺喺第一位。咁正北方歲破加三煞應該點樣化解呢？化解嘅方法同正南方有相似之處，但則重點有所不同。因為呢兩個方位所面對嘅煞氣性質唔一樣，正北方嘅問題核心在於衝同動，所以喺處理上，我哋嘅核心原則係以靜制動同以金化煞。如果正北方係寧家大門，係呢間屋納氣嘅咽喉，咁我建議寧喺今年下半年盡量減少開啟呢度門嘅次數，平時最好鎖咗佢，由側門出入。如果條件所限，大門一定要成日用。咁建議寧喺大門內接鋪一張灰色或者白色嘅地體。灰色同白色五行都屬於金嘅能量，可以有效咁化解同緩衝歲破同三煞帶嚟嘅衝擊力。同時寧仲可以喺正北方擺放一對銅貔貅，貔貅係龍生九子之一，有嘴無光，專門吞食邪氣、招財進寶，係非常靈驗嘅歲獸。銅製嘅貔貅唔單止能夠鎮能邪煞，其材質屬金，同樣能夠起到食土化煞嘅作用。寧都可以簡單咁擺放一個金屬嘅擺件，或者一個銅製嘅平安鐘，利用金屬嘅肅殺之氣嚟調和呢度嘅躁動同唔穩定。總而言之，對於正北方，我哋嘅核心思路就係一句話：下半年宜靜不宜動，
低調為上，安穩第一。講完南北呢兩個中軸線上嘅大空方位，我哋再睇下西方喺2026年後半年嘅風水版圖入面，正西方同樣唔係一個可以令人放心嘅方位。今年三碧祿存星飛臨到正西方，三碧祿存星喺玄空飛星入面係一粒是非星，佢主要掌管嘅係口舌是非、爭鬥、訴訟，以至係盜賊。呢粒係一粒非常容易引發家庭內部矛盾、夫妻感情失和、職場小人、當道同官非數戰嘅凶星。你唔諗下，如果一家之中夫妻之間成日因為雞毛蒜皮嘅事嗌大交，父子之間、婆媳之間矛盾不斷，你頭家仲可以安寧咩？如果職場上令辛辛苦苦做出嚟嘅成績俾人搶走，仲要成日有人喺老闆面前講寧壞話，着寧小孩，寧嘅事業仲可以順利咩？如果呢啲情況最近喺寧身邊頻繁發生，咁寧就要好好檢查下寧屋企嘅正西方係咪出咗問題。特別係從義理嘅角度嚟睇，正西方屬於誥卦，誥卦喺八卦入面本身就代表口舌，代表少女，代表喜悅，但同時都代表咗毀折同是非。而三碧星呢粒是非星飛臨到宜卦嘅方位，喺風水中呢個就叫做凶星入本位，即係凶星落到咗佢最中意，亦都最能夠發揮破壞力嘅地方。呢個會令是非矛盾嘅能量得到最大程度嘅放大同激化。如果呢個方位啱好係客廳入面嘅梳化位，係家人每日聚埋一齊睇電視傾偈嘅主要活動區域，或者係書房入面書台嘅朝向，係令每日伏案工作嘅地方，咁呢種口舌是非嘅磁場幾乎就係無可避免嘅，佢會好似慢性毒藥咁，一滴冇令家庭嘅和銀同行業嘅根基。另外，三碧星喺五行上屬木，木嘅特性係生發向上，但過往嘅木就會變得固執好鬥，爭強好勝。所以喺化解三碧星嘅時候，我哋同樣唔可以同佢正面對抗，而要採取疏導嘅策略。五行中木能生火，即係話火可以熱掉木嘅過剩能量，將木嗰種生硬固執好鬥嘅特性轉化成火嘅文明、溫暖同光明。所以化解三碧星最簡單有效嘅方法就係用火嚟熱木。具體操作起嚟，我哋可以喺呢個正西方位多擺放一啲紅色嘅物品，例如話喺牆上面掛一個紅色嘅中國結，喺梳化上面放兩個紅色嘅攬枕，或者喺櫃上面點一種紅色燈罩嘅台燈。呢啲紅色元素就好似俾一個躁動不安嘅人一杯清涼嘅茶水，能夠迅速平息佢內心嘅怒火同爭鬥者。但呢度要同大家提個醒，我哋只需要少少紅色嘅點填就足夠啦，千祈唔好成間房都搞到大紅色，一眼望過去都係紅色，否則火氣過盛，物極必反，反而會引發新嘅問題，例如脾氣暴躁、心浮氣躁、失眠多夢等等。用少少紅色嘅巧勁就能夠達到四兩撥千斤嘅效果，將是非爭鬥嘅負面能量轉化成和諧平穩、積極向上嘅正面氣場。同時大家都要記住喺正西方呢個方位，今年下半年切忌擺放任何綠色嘅植物，例如綠蘿、發財樹、富貴竹等等，因為綠色屬木，擺放植物就係喺度幫三碧星加燃料，會令木氣更旺，是非亦都更多更盛。接下來我哋睇今年下半年第四個需要我哋高度關注嘅方位，西北方。西北方喺八卦中屬於干宮，干為天為父，代表嘅係家中嘅男主人，即朝以長輩，同時都代表權威地位、領導力同行業運勢。可以話西北方係一個家庭嘅天花板，係頂樑柱所在嘅位置。呢個方位嘅風水好壞，直接關係到一家之主嘅事業成敗同身體健康。而根據2026年九星飛宮嘅軌跡，二黑巨門星喺下半年飛臨西北方，
二黑巨門星又名病符星，顧名思義，佢主管嘅就係疾病、傷痛同衰弱之氣。呢粒星雖然冇五黃年炭星咁猛烈咁具有毀滅性，但佢嘅特點係漫長、持久、陰鬱，好似慢性病咁，慢慢消耗人嘅元氣同健康。呢個就意味住今年下半年家中嘅男性長輩同直挑二嘅身體健康運勢將會面臨比較嚴峻嘅考驗，尤其需要重點關注嘅係肺部同呼吸系統，因為乾卦對應嘅係人體嘅頭部、骨骼同肺部，同時由於二黑星屬土，而土喺中醫對應嘅係脾胃同腸道，所以都要特別留神腸道消化方面嘅問題，例如腸胃炎、消化不良、便秘或者肚神等等。好多中老年男性平時唔注重體檢，小病小痛中意死定，呢個喺今年下半年係非常唔可取嘅。不過大家亦都唔使過分驚慌，從五行生克嘅角度嚟睇，二黑星屬土，而西北方干宮五行屬金，土能生金，即係話干宮本身嘅金氣可以熱掉一部分二黑星帶嚟嘅土氣，所以佢嘅破合性喺理論上會比五黃煞細一啲。但係即使係咁，我哋都絕對唔可以掉以輕心。尤其係屋企有老年男性或者有長期慢性病患嘅觀眾朋友，呢個方位一定要處理好，處理到位。對於西北方嘅二黑病符星，佢嘅化解原則同正南方嘅五黃煞係一樣嘅，都係以金食土。二黑星屬土，我哋要用金嚟熱掉佢嘅病氣。我個人最推薦嘅方法係喺西北方坎掛一個銅葫蘆。葫蘆喺傳統文化入面本身就係福籟嘅象徵，同時因為佢口細肚大嘅形狀，又具有收煞納氣、化解病災嘅神奇功效。銅製嘅葫蘆更加係五行屬金，係化解二黑病符星嘅不二之選。除咗銅葫蘆之外，另仲可以喺西北方擺放一個金屬嘅鐘蠟，最好係嗰種有規律滴答聲嘅機械鐘。因為規律嘅聲音能夠穩定氣場，而金屬嘅材質則能有效咁化解病氣。另外，同正南方一樣，呢個方位都絕對唔可以動土，唔可以有大型嘅裝修同變動，同時都要避免擺放紅色嘅物品，因為火會生土，會加重二黑星嘅病氣。呢度要特別提多大家一點。呢個方位唔可以擺放魚缸或者水種植物，因為水雖然可以生木，但喺呢個特定嘅組合入面，水會熱掉干宮嘅金氣，金氣一旦被削弱，佢就冇足夠嘅力量去克制同化解二黑嘅土氣啦，反而會令二黑嘅病氣更加旺盛。保持呢個方位嘅乾淨整潔至關重要，千祈唔好喺度堆放雜物、舊衫、舊電器等。否則污野之氣會加重二黑星嘅病氣，對家中男主人嘅健康造成更大嘅負面影響。如果屋企嘅大門或者主租室啱好位於西北方，咁就更加要注意以上所有嘅事項。我哋再將今日嘅重點內容快速回顧一遍。正南方五黃年塔星會合太歲，呢個係今年最兇嘅方位。我哋一定要用金屬性嘅物品嚟化解。正北方歲破會合三煞，呢個方位最忌唔動，土同燥陰，我哋宜靜不宜動，同時都可以用金屬性嘅物品嚟調和氣場。正西方三碧祿存星主是非口舌，我哋可以喺屋企擺放紅色嘅物品嚟熱掉佢嘅木氣，但切忌擺放綠色植物。西北方二黑巨門星主管疾病同傷痛，我哋同樣要用銅氣、金屬物品嚟截掉佢嘅病氣。東南西北四個正位，今年下半年全部都有兇險，家家戶戶都避唔到，走唔甩。呢個係2026呢啲孝弼年風水佈局嘅重中之重，千萬唔可以掉以輕心。講到最後，我仲要語重心長咁再提醒大家一點。我哋學習風水、了解風水、運用風水最根本嘅目的係乜嘢？係為咗退吉避凶。但係喺好多人心底入面，一講到佈局，
第一反應總係諗住點樣催財、點樣旺桃花、點樣升職加薪。呢個當然冇錯，追求咁美好嘅生活係每個人嘅權利。但係我想請大家記住一個最重要嘅先後順序，就係喺任何時候，我哋都要先避凶，然後先至可以去圖吉。呢個就好似我哋要去打仗，首先要做嘅係先兼顧自己嘅城牆，保證城池唔會被敵人攻破，然後先至可以考慮點樣出兵去攻打敵人，去佔領新嘅地盤。如果屋企嘅空位都未處理好，各種煞氣、病氣、晦氣喺屋企四圍流離，寧擺幾多催財物品，幾厲害嘅旺運法器都抵擋唔住煞氣嘅正面衝擊，反而會因為能量場嘅混亂而適得其反。所以我喺度第三次向大家強調，2026年下邊年化煞係我哋嘅第一要務，係壓倒一切嘅中心工作。今日嘅分享內容信息量非常大，關鍵嘅知識點非常多。如果您覺得有用有幫助，請你一定唔好吝呀，用您發達嘅金手指點個讚，並且將呢條片分享俾您身邊嘅親朋好友，特別係嗰啲屋企正準備裝修或者有老人細路嘅家庭，呢啲風水上嘅禁忌同化解方法對佢哋嚟講真係太重要啦。可能零一次隨手嘅轉發就能夠幫佢哋避免一場不必要嘅災禍，挽救一個家庭嘅平安同幸福。同時我都非常歡迎您喺留言區留下您嘅意見同問題，話俾我知您屋企嘅呢4個方位分別都係乜嘢功能，係大門、係西室、係廚房定係廁所。您有冇遇過因為方位唔好而引發嘅煩心事？我會親自揀選一啲有代表性嘅問得詳細嘅問題，喺之後嘅節目中以專題形式為大家逐一解答，幫大家排憂解難。最後我希望大家都能記住並贊行。我成日講嗰句話，心懷善念，諸惡莫作，眾善奉行，加上風水嘅合理佈局，我哋一定能夠逢凶化吉，遇難呈祥。居明風水堂喺度祝所有嘅觀眾朋友喺2026年下半年都能平平安安、健健康康、圖家幸福、萬事如意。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節目，請務必點擊熒幕下方嘅關注按鈕同埋打開小鈴鐺，咁樣令就唔會錯過我將來為大家帶嚟更多更精彩更實用嘅風水命理知識啦。多謝大家嘅收看同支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各位朋友，今日呢期內容非常之緊要，如果你而家覺得口乾乾，飲幾多水都唔解渴，皮膚痕痕地，甚至最近成日心浮氣躁，瞓都瞓唔好，咁接下嚟嘅10幾分鐘，請你一定要豎起耳仔聽清楚。2026年係農曆丙午馬年，天干丙屬陽火，地支午都屬陽火，天火地火，天地雙火疊埋一齊。喺傳統干支紀年法入面，天干丙對應嘅顏色係赤紅色地支，午同生肖馬相連，午馬本身就帶住火嘅屬性，雙火疊加就形成咗火炎勢盛嘅獨特格局。呢個係60年一遇嘅赤馬年，亦都係20年九子離火大運嘅第3個年頭。大運係火，流年係火，天干係火，地支都係火，火旺到咩程度？古人一早留低咗丙午丁未之歲，天下有大亂嘅警示。今年變化劇烈，能量強大，社會又好，個人運勢又好，都可能會喺快速變遷入面迎來前所未有嘅震盪。而今日我要話俾你知嘅係7月23日大暑節氣，一年入面氣溫最高、陽氣最盛嘅時候，今年嘅大暑仲更加特殊，形成咗罕見嘅壬午戌三合火局，氣場上面火旺生土，燥氣偏重，金水之力被壓制到極點。呢一日係你2026下半年運勢嘅分水嶺，補得啱水，下半年順風順水；補得唔啱火毒攻心，成半年白忙。每年呢個時候都係轉運嘅關鍵窗口，但好多人唔知道真正嘅轉運密碼。
往往就藏喺呢啲節氣節點入面。今日呢期內容，我會將大暑前後補水開運嘅所有核心方法全部拆俾你睇。記得撳個訂閱收藏慢慢睇，因為基差嚟嘅每一條都係你下半年能唔能夠翻身嘅關鍵。一，點解2026年人人都喺度喊渴？先同你講清楚一個道理。2026年丙午，天干丙係太陽火，地支午係烈火馬，雙火疊加，民俗上稱之為赤馬年赤色，象徵烈火同激情火嘅能量，旺變動亦都最劇烈。呢個唔只係12生肖中普通嘅一個馬年，而係天干地支都匯聚咗最純粹最旺盛嘅火能量。更加關鍵嘅係2026年正處於九紫離火大運嘅能量爆發期，離卦主火，代表光明、文明、科技同變革。大運之火同流年純火形成雙火共振，天地間炎上之勢達到頂峰，火勢咁猛烈會帶嚟咩後果？火會蒸乾水。黃帝內經話，人以天地之氣生，四時之法成。人同自然係一個整體天地，火氣過旺，人體入面嘅水，即係中醫講嘅腎水、津液就會被過度消耗，對應到身體上面就係腎臟、膀胱、泌尿系統容易出問題。好多人今年特別容易口乾乾，飲幾多水都唔解渴，皮膚乾到起晒皮，甚至情緒暴躁、眼光光、瞓唔着，通通都係缺水嘅信號。中醫認為火若炎上，火氣偏旺會耗傷肝血，肝血不足就木失所養，所以今年好多人眼睛乾澀、視力模糊，都同火氣過旺有直接關係。而從氣候層面睇，2026年全年呈現寒熱相搏、水火交織嘅態勢，應該凍唔凍，應該熱唔熱，氣候極端化趨勢明顯，民族入面都早有提醒。赤馬年農事活動上要更早修繕水渠，準備好種子去應對氣候上可能出現嘅乾旱或者驟雨。呢份古老嘅智慧話俾我哋知，火旺之年補水係生存嘅剛需。而7月23日大暑正值夏天最熱嘅頂峰，本來就火旺嘅年份，再加上大暑極致嘅火氣，直情係火上加油。今年大暑喺年日時三處齊備，寅午戌形成三合火局，午同未又形成六合，導致氣場火旺生土，燥氣偏重。呢種極端嘅燥熱氣場令人特別容易煩躁衝動，理智線斷裂。所以大暑前後呢3日係你全年補水最關鍵嘅窗口期。而飲食補水食得啱，水就從嘴入面流進命。入面傳統五行學說認為黑色屬水，2026年火氣極旺嘅年份，凡是黑色嘅食物都係你嘅補水首選。第一，黑芝麻。黑芝麻歸腎經，黑色入腎，係幫身體添油嘅佳品。每日1碗黑芝麻糊，唔止可以補腎水，仲可以烏髮養顏。第二，龜苓膏。龜苓膏本身就係滋陰降火嘅傳統食品，火旺之年食。佢等於直接向身體入面灌水。第三，黑木耳、黑豆。醋黑豆係好多人特別推薦嘅，每日食10粒。醋黑豆補腎效果一流。黑豆、黑米、桑葚等黑色食物都係滋養腎水、平復心火嘅良選。適當增加黑色食物，好似銀耳、蓮子、黑木耳、黑豆，以水制火，平衡體內環境。第四，深海魚。魚喺水入面游，自帶水氣，深海魚柔軟都係唔錯嘅選擇。第五，瓜類同水性水果，黑色、藍紫色食物喺五行中屬水，有助平衡火氣，好似桑葚、藍莓等。西瓜、冬瓜、青瓜、苦瓜、番茄、綠豆、絲瓜、檸檬、蓮藕等都具有清熱解暑、生津止渴嘅作用。第六，苦味食物，中醫話苦味入心。適當食啲苦味食物，好似苦瓜、蓮子心，可以平衡火氣，避免心腎不交。飲食上可以適當增苦少酸，苦味能清心火，避免火旺迎金同耗傷肝陰。但呢度有一個超級重點，千祈唔好貪涼飲冰。大暑期間少食冰品、冰飲等寒涼食物，
溫水補充水分比較理想，冰水傷脾胃，反而將水氣塞喺身體外面，越飲越渴。傳統消暑嘅養生方法推崇飲白開水，建議少量多次，唔好一次過飲太多大汗之後，要盡快用乾毛巾抹乾，唔小心寒邪就會趁虛而入。另外，如果你本身五行就缺水，即係生於農曆4、5、6月夏天嘅人，你天生需要更多水嘅滋養，今年更加要搏命補。除咗上面呢啲，你仲可以食多啲豆腐、豆漿、牛奶等白色食物，甚至每日一起新鮮飲2大杯白開水，幫身體從一夜嘅消耗入面恢復過嚟。中午係一日入面火最旺嘅時候，缺水嘅人可以喺中午飲啲湯水類嘅食物，最能助運。三家居風水補水擺得啱，間屋幫你吸水，屋企缺水點算擺水？傳統風水學認為，2026年嘅流年飛星佈局入面有幾個方位特別需要用水嚟調和，正北方至關重要。北方屬坎卦，五行屬水，係天然嘅水位。今年正北方係6白武曲位，如果喺正北位置放一杯水入面放8粒白色石頭，就有利於事業晉升。屋企北方可以放1大碗清水，每日更換，亦都可以喺住宅或者辦公室嘅北方擺小型魚缸，養6條黑色魚，加1條白色魚鱸，屬金生水，一屬水助勢。水嘅流動可以激活氣場。西南方需要特別留意，2026年7赤破軍星飛臨，西南方代表刀光劍影、是非口舌，刀星屬金，而金生水。喺西南方位擺黑色係物品，譬如黑曜石擺件或者鋪灰色地板。黑色灰色五行屬水，能夠溫和泄走金嘅凶性，起到基礎擋煞作用。東南方係今年嘅喜慶位。2026年九紫右弼星飛臨東南方，喺九運當中，九紫星係最當時得令力量最強嘅星曜，唔止主婚嫁添丁等喜事，仲兼備財運同貴人運。但呢個方位反而唔宜放水，因為水會克制九紫火嘅能量。東南方屬木，見木火通明之象，可以放大葉植物或者綠色物品嚟提升喜慶運同財運。核心思路係缺水補水，火旺是火。空間入面增加淺藍色嘅攬枕、淡藍色嘅裝飾畫、藍色牆紙等，黑色都可以作為沉穩嘅點綴色彩。喺屋企北方設置小型流水，擺件魚缸，懸掛江河湖海圖案嘅畫，多用藍色、黑色嘅軟裝飾，紅色同紫色要謹慎使用，尤其係喺正南方同西北方。正南方係今年嘅太歲方位，南方為離火，太歲臨火香，再加上五黃廉貞大煞，同時飛到離宮，係歷年見過最兇猛嘅五黃方。喺呢個方位放紅色物品，等於火上加油。西北方係二黑病符位，同樣唔宜見紅色。如果你喺呢兩個方位擺咗紅燈籠、紅對聯、紅花，快啲移走四。衣着打扮補水着得啱，氣場自動調頻，顏色就係能量。2026年藍色、黑色、灰色係你嘅保護色，多着藍色衫，晚上瞓覺用藍色枕套、藍色被袋，可以令你喺瞓覺入面補水補運。銀色、白色都屬金，金生水，同樣可以用傳統智慧。仲話我哋知今年唔好頭髮遮額，額頭露出嚟先可以接天氣、通水氣、流海，遮住額頭，等於將好運塞喺外面。呢個講法喺民間流傳已久，額頭喺面上入面代表一個人嘅天運同貴氣，火旺之年更加需要將額頭亮出嚟，等清氣上升，濁氣下降。另外，如果你五行缺水，有幾個小動作特別管用。隨身帶一瓶水，一覺得唔順就飲一啖。每日沖涼，等水流從頭頂沖到腳底，象徵水嘅能量從頭到腳灌溉全身。多帶藍寶石、海藍寶、黑曜石等水屬性嘅飾物。耳朵喺五行中都屬水，多戴耳環都有助益。52生肖補水，重點你嘅生肖應該點樣補？唔同生肖補水嘅方法都唔一樣。
屬鼠嘅朋友，你係子水，今年同午馬正面對沖，形成子午大沖，沖極必反，反而係重生嘅契機。但係你最易散財，運勢起伏大，要企穩陣腳，隨身佩戴水屬性嘅飾物，多着藍黑衫。今年係你嘅變局之年，越動盪越要穩住心神。屬牛嘅朋友，牛係濕土，天生吸到火燥，但今年你人際關係上容易遇到小人。健康方面都要注意，大暑期間尤其要防範交通意外同腸胃疾病。你係屋企嘅散熱器，企得穩就贏，但要留意脾胃，少食生冷。屬虎嘅朋友，壬午戌三合火局，如果你係中意火嘅人，今年係你嘅巔峰之年，但如果你本身火就多，反而要小心過猶不及。大暑期間受三合火局影響，生肖虎會感受到強大嘅推動力，適合主動提案爭取職位。屬兔嘅朋友，屬兔者今年犯太歲，可能有破財危機，合作關係都可能促串裂痕。但大暑期間反而係運勢最好嘅時候，求職者有望順利揾到理想工作，在職者容易受到上司賞識，迎來升職加薪機會。尤其喺外地工作或者發展嘅人，更容易憑智慧、口才及專業能力脫穎而出。屬龍嘅朋友，龍係散熱有功嘅關鍵角色，今年有吉星加持，係行走嘅百解符，咩問題到你手上都化解到。但大暑當日應避免去陰氣較重嘅地方，都要特別注意中暑同身體狀況。屬蛇嘅朋友，小火蛇喺丙午年比較忙碌，事情多有繁瑣，不過唔會白忙，係有收穫嘅。大暑期間合作運看俏，可能透過伴侶或者合作夥伴獲得財務上嘅幫助。屬馬嘅朋友，本命年值太歲，容易自我糾結累積壓力，但丙午逢馬形成能量放大嘅格局，事業上容易出關鍵轉折點。今年係你哋嘅低調年，少說話，多做事，將能量用喺刀口上。屬豬嘅朋友，傳統命理認為2026年屬豬嘅人運勢最旺，屬豬者為亥水，同午火形成我克者為財嘅格局，事業財源較旺，但係幾旺都要補水，唔可以掉以輕心。屬雞屬狗嘅朋友，大暑期間屬雞者偏財運提升，投資理財較易獲利；屬狗者事業財運看漲，辛勤付出有望獲得獎金或者肯定。6. 大暑當日嘅補水開運儀式，最後俾你一個大暑當日嘅獨家秘法。7月23日大暑當日凌晨3時12分正式交接，傳統認為交接後24小時內都係開運嘅黃金窗口。你唔使特登凌晨起身，只要喺當日完成，就可以第一朝清水開運法。準備一杯乾淨嘅清水，用透明玻璃杯裝住，擺喺屋企或者辦公室嘅北方旁邊，擺白色、銀色或者金屬製嘅小物件。擺放嘅時候喺心裏面默念一個明確嘅願望，譬如下半年工作順利，家人平安健康，然後等水靜置到傍晚。傍晚時候將水倒咗佢，並清洗杯子，象徵今生水，水調後，提醒自己保持冷靜，理清方向。第二朝清灶去燥法，清理屋企爐灶外面嘅油污，掉咗雪櫃入面過期嘅食品，拔走唔用嘅發熱電器插頭。呢啲動作表面睇好簡單，其實係消除環境中容易引起煩躁嘅火燭之象。第三招施水積福法，呢個係大暑節氣中最有意義嘅行動，隨手俾烈日下嘅戶外工作者送上一支冰涼嘅飲用水。古語話與人方便，自己方便。喺一年中最熱嘅一日，俾人哋送去水嘅清涼，呢種善意嘅流動本身就係最強嘅轉運密碼。第四招紅色許願法，揾一張紅紙，用黑筆寫低你下半年嘅3個最大願望，注意字要用黑色，黑色屬水，紅紙屬火，水火搭配正係水火既濟嘅象徵。寫好後貼喺屋企嘅東南方，
東南方係2026年嘅九子吉位，大利喜慶同財運貼上去之後，每完成一個就劃走一個。呢個方法傳統命理稱之為自我暗示法，係心靈改運嘅頂級心法。第五招完成拖延之事。今年大選嘅財運多來自疏通卡關嘅流程，將嗰啲拖好耐嘅任務追收賬款、整理資料、完成報告，喺呢一日動手處理，將應得嘅資源收返，好過等天降橫財。七最後嘅叮囑朋友們，2026年已經過咗一半，上半年如果唔太順，唔使驚，大暑就係一個全新嘅起點。火年火月火日最需要嘅就係嗰一滴救命水。補水唔係迷信，係順應天地五行嘅智慧。丙午年火毒重，你補咗水就等於幫自己着咗一件避彈衣，人哋頭都大埋。你揾過泰山，人哋火滾三丈，你心平氣和，呢個就係差距。傳統智慧話俾我哋知，赤馬年唔係空年，而係烈年雙火相疊，能量快速累積，變動強烈。能夠適應嘅人將會呼風喚雨，猛烈前行。步履蹣跚嘅人就要小心大火波及劫，唔只係指災難，都可以視作劇烈變化嘅考驗。喺大破大立之中，危機對一部分人係災難，對另一部分人則係契機。你揀做邊一種人，取決於你識唔識得順應天時，調整自己。今日講嘅每一條都係傳統命理同民族文化中傳承落嚟嘅實戰方法。如果你覺得有用，一定要撳個訂閱，打開小鈴鐺。接下嚟我仲會出更多2026下半年嘅開運乾貨、九宮飛星佈局、每月生肖運勢、重要節氣嘅轉運秘訣，通通都會喺呢度更新。最後送大家8個字：水火既濟，萬事大吉。大暑過後，願你水潤一整年，好運滾滾來。我係居明風水堂，我哋下期見。